在这么多套电影之中，大部分作品都是由许冠文亲自创作，虽然他在演出方面得过不少奖项，不过对于许冠文来讲，演戏始终不是他的最爱。即是编导演，你最喜欢是导和编。编即是我想讲我你想讲我自己对世界的睇法。我对世界咁样睇嘢法。我透过呢个故仔呢，我讲一出我对世界的睇法。呢个最有趣嘅。编导啦。至于边个演呢，对我嚟讲。咁点解你要演呢？你又好似麻麻地有兴趣咁样。是但因为返返欢乐今宵嘅初期呢，我见到佢哋演，我写俾佢演㗎嘛。佢演唔到我意思。咁我成日唔系咁啦，我意思唔系咁。点解唔系咁咧？咁样可能有时佢又发放一只，好多佢做唔到我想要佢做嘅嘢咯。咁咪掹起上嚟，咩？我自己，我意思系咁啊，咁。我意思系咁，咪你做啦。同埋喜剧多嗰时候系讲时间 timing， 系你反应太慢啲都又唔得。咁你啱啱好先至到嗰个。啱啱啊，而个个人嘅啱啱都唔同嘅，唔系我嗰套系啱，我所以有时忍唔住自己就去做咯。所以即系呢样我好明啦，我都拍好多喜剧嘅，但系好多人以为咧拍喜剧系好容易，做喜剧系好容易，其实唔系。你头先就讲到嗰个精髓 ，timing 系好紧要。好难，好难，好难掌握嘅。点啊？睇唔睇到啊？有个靓女嚟紧啊！系。翻写字楼去练习啦，而家搵食时候嚟噶嘛？你觉得嗰阵时嘅喜剧同而家嘅喜剧有啲咩唔同？嗰阵时嘅喜剧比较系浅啲嘅，唔需要讲得咁深嘅，简单啲嘅，好快明嘅，好快明嘅都咪得噶啦。而家嘅喜剧咧，应该系。要睇深啲嘅，有啲有料到啲嘅，即係睇完之后嘻嘻咔咔笑完之后发觉都有啲嘢㗎嘛。有啲嘢都觉得冇嘢㗎喎，咁唔得嚟㗎，就唔会唔同喺呢度。咁演员方面你觉得而家嘅喜剧演员同你嗰代嘅喜剧演员又有啲咩唔同呢？以前喜剧演员演法我諗係夸张啲㗎啦。动作大咗啲嘅，惊有些时候惊写唔明咁上下意思。而家喜剧演员咧就揿得好低噶啦，即系你唔明都冇办法噶咯噃。我系做咁多嘅就播吓，你自己啊你自己会意咯噃。有阵时佢仲会靠导演嘅手法嚟帮佢手啊，咁即系佢唔会咁起眼嘅。有冇边个你欣赏嘅咧？我哋嗰几个香港出嗰几个都好啊，我觉得都好叻。周星驰啊，佢越嚟越揿低佢嗰个，你留心唔到嘅。佢以前初初都系我哋睇嘅时候做得，而家越嚟越细嘅动作，你睇到佢睇到成个趋势嗰度。咁佢啊演技特别好咯，我觉得。佢唔使演喜剧，我谂佢演 drama 都好好。咁你赞唔赞成男人结？电影题材一向系可以好广泛，不过喺许冠文嘅电影之中，佢从来唔会随波逐流，每一套电影都注入许冠文独有嘅元素，充满娱乐性同埋启发性，令每位入场嘅观众都咁开心。我都叫我，你翻屋企试两个礼拜，你中意先至买啦咁。两个礼拜之后试完，我点会买嗰个机咧？有个新嘅 model 隔篱啦嘛，梗系买隔篱嗰架啦。咁但系你从来冇谂过唔拍喜剧嘅咩？冇。我成日中意拍喜剧嘅，到今日都系，因为我觉得呢个世界痛苦嘅嘢太多啦，即系痛苦唔使讲啦，无谓讲俾我听系痛苦，你成日讲啲快乐俾我听得啦。我痛苦字打开，而家打咗报纸咧，全部系痛苦嚟，打开电视机全部新闻都系痛到百分之99%痛苦嚟嘅。但系你做编剧咧，编喜剧就好痛苦嘅喎，系咪咧？啊，编就痛苦，咁我就问自己啦，惨啊，大家睇到惨噶啦，咁你讲埋出嚟惨有乜意思啫？不如索性你有冇办法用你嘅角度？好惨而睇一个好笑的角度得唔得咧？咁于是乎就我就试下咁样。嚟紧你会仲会唔会拍戏啊？仲会唔会做？会，我今年准备开始，我会自编自导自一部片，过几个月开始拍啦。真系系啦，即系咁难拍嘅原因，我就希望创新啊嘛。咁希望而家呢种喜剧都系喜剧嚟嘅，都系原则上系希望你笑嘅啫。但系笑得嚟就做得到，系笑完之后你觉得几有意思喎吓。对我都几有启示，对大家都咁最得到。隔咗咁耐啦，我话俾大家听，呢个就最新嘅许冠文对呢个世界嘅睇法啦。对于许冠文嚟讲，一对仔女除咗系佢嘅宝贝，亦系佢嘅好朋友。个女结婚嘅时候，呢个爸爸甚至患咗嫁女抑郁症，唔舍得佢离开自己身边。喺屋企咧，你好锡你对仔女噶，系咪啊？算唔算重啊？啊，算啦。中嘅意思就即系譬如话我对仔女可能我思仪真系由
由长大至到佢哋而家结咗婚，都未闹过嘅啫，几乎都未闹过嘅。哦，咁你叻啫，你将呢个责任放喺你老婆嗰度啫，你做好警察，佢做恶警察啫。咁但系而家两个都结咗婚喎。啊，结咗婚。咁读书你都可以飞过去探下佢啊。而家结咗婚，你唔可以下下坐人哋屋企嘅噃。咁但系好在我两个仔同阿女都好乖嘅，咁啊，即系尽可能都知道我性格啦，都有时间翻嚟同我食饭啦，咁就成日睇戏嘅。嗯，因为我哋由细至大一齐睇戏嘅，所以到今时今日都每个礼拜几乎如果见到面啦。不过我仔外边读书，变我女咁咧，佢香港做嘢，香港住咧，一个礼拜几乎同我睇两晚戏啊，食两晚饭啊。咁个仔如果喺度做嘢，佢一翻出嚟咧就嗱一声晚晚睇咁就系啦，即系都迁就我嘅。除咗一对仔女，许太亦系许冠文身边最重要嘅人。佢哋由大学同学开始，由最初借笔记俾许冠文抄，后来连自己只表都当埋嚟同许冠文庆祝生日。两个曾经度过唔少艰难嘅日子，喺72年结婚到而家已经30几年。对于两个人相处，许冠文有一套独特嘅见解。咁其实你有一个都好幸福嘅家庭，同埋你太太咧就结婚35年啦，咁你教下我哋啲后辈咧相处之道咧，应该系点样嘅？我同佢太太有些地同女方咁咯。点啊？人哋话我哋好唔夹噶，无论外形啊、高矮啊，样样都唔啱噶。完全夹嘅嘢同我。同你哋太太啊，嗱呢个就是成功之道嘅大佬。啊，原来唔夹先至好，我觉得。我觉得唔夹之后唔系唔点话唔夹法，即系话如果你两个一样谂法嘅话，一有事两个一齐死嘅。而家，但系如果你两个唔同性格咧，一有事就你有事啫。我话俾我觉得唔好大件事嘅，对唔住，我唔得嘢喎。咁啊，即系氹下你啊，咁你觉得系，所以唔好两个一齐死就唔系。同埋，如果两个兴趣都系有啲唔同嘅时候咧，佢又可以启发下你啊，你又会有兴趣去睇下其他嘢啊咁样。如果两个太过一样咁，我使乜有个伴侣啫？我同我自己就已经得啦。譬如我太太咁，佢认为拍电影唔好大件事，系你玩嘅啫，系嘛咁啫，咪赚到钱就最好啦。咁到我拍电影有咩问题嘅时候，咁佢顶唔顺，有时好愤怒啊，好唔舒服嘅时候，咁佢会喂住餐饭同你 shopping 买嗰啲嘢。佢话我唔觉系电影系玩嘅啫嘛，咩大件事啫？仔女先大件事啫嘛，仔女将来咧就大件事啦。我哋精神集中咗睇仔女嘅将来，就唔系谂你嗰啲电影噶嘛？非咁谂嘢得嘅，咁佢但系你又要认同佢个谂法先得。如果你唔认同，就斩嗌交。系咯，就你话从来都冇闹过仔女，有老婆有嗌下交啦啩？好少，因为我全部迁就晒佢噶嘛。我一个绝招就系同女人冇得闹交噶。哦，女人系唔讲道理噶嘛，佢系跟住佢个身体个 Michael， 你听我讲先，佢完全系跟住自己身体个荷尔蒙嘅反应，佢荷尔蒙一旦咁嘅感觉，佢就咁样讲逻辑噶啦，即系佢啱晒就得啦，佢啱完之后佢自然就会冇事噶。有阵时都好难嘅，你话到佢啱晒又佢又唔中意喎，咁你就要兜圈，又好似啱得嚟又唔啱得晒，不过实际上都系啱晒嘅。系 OK。对于许冠文来讲，他人生有三个愿望：第一是在红馆开栋笃笑；第二是钓300磅大鱼。这两个愿望他都已经在前几年达成了。徒弟恳请师傅传授一招本色。三年后的8月15日啊，我哋喺武当山决战吓，三年唔得，要即刻。好啦，咁第三个愿望咧，就系、是、我话今年拍嗰部电影。系啦，咁如果今年拍埋电影，所有愿望达成咯，咁跟住做乜咧？电影系我一生嘅追求嚟嘅，即系就算达成咗，都仲有下一步。我都继续做下一步，继续做落去。简单嚟讲，你问我，咁你而家可以退休啊，半退休，咁你退休之后做咩咧？系咯，其实我已经退休好耐嘅我自己。我退休之后，我自己做翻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啫嘛，而中意做嘅嘢就系拍电影啊嘛，同埋或者读读书都系。嗯，咁即系你嘅心态唔当佢系工作啦，就系你一个中意嘅 hobby。好玩到不得了嘅嘢啊嘛！咁我梦就系，如果我76岁嘅时候咧，我继续拍自己中意做嘅电影啦。嗯，最好如果有人睇嘅话，
我七十六岁仲我企喺红馆个台嗰度，仲笃笑。你本来七十六岁已经俾人，你一讲嘢走啦，啲人已经长气长到。如果你七十六岁仲可以企喺红馆个台度，仲讲同笃笑，仲有人买飞嚟听，就几开心嘅，即系唔系钱嘅问题，开心。七十六岁我一定会嚟捧场嘅。咁啊喺度咧，预祝你咧，所有嘅 hobbies 都可以满足你，永远都咁开心。我谂你都会系。我都系。我谂你兴趣都系做呢啲嘢。我都系做紧，而家我做紧我中意嘅嘢。到你八十六岁嘅时候，我谂你都系继续讲嘢嘅啫。希望咧，希望成你贵言啦。Thank you, Michael 一连四集嘅不是帝后不聚头，而家已经到咗尾声。其实香港嘅电影业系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嚟紧四月十五号，第二十六届香港电影金像奖颁奖典礼将会举行。支持香港电影业，支持呢一个属于香港人嘅盛会。